2019年香港動漫電玩節喺7月26號至30號舉行，我哋亦都唔執輸嚟到會展中心睇下今年嘅動漫節有咩睇啦。未入到會場就已經見到好多唔同嘅 coser 同埋攝影者喺度啦。今年同以往一樣咁人山人海啊吓！入到去更加唔使講啦，有各式各樣嘅 booth 喺度等緊你。咪住，其實我哋今日嚟有一個任務㗎，我哋要去揾一個人。我哋行到嚟 coser 嘅專區，揾下佢嘅身影先。揾到啦，揾到啦，就係佢。大家睇唔睇得出佢 cos 咩角色呢？我就先唔介紹佢住，等佢介紹下自己先。係，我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灣仔會展呢一度啦，咁就參加呢個動漫節嘅。咁我今日咧 cos 嘅角色就係第5人格入面嘅監管者蜘蛛。停一停，同大家簡介下呢個遊戲先。咁呢一個 youth 呢，就係想將呢一個蜘蛛嘅角色 cos 成人形化。好，繼續。咁點解我會想自己親手整呢一個裝置呢？咁其實係因為首先佢好大件啦，即係淘寶呢，你就冇可能買得到。咁就算有人都肯接單去做呢，咁都會覺得可能佢未必可以貼合到自己要求啦。咁所以親手試下去整嘅話，可以更加確保個效果啊，或者更加貼合自己嘅要求。我覺得咁樣應該出嚟嘅效果係最好嘅。咁其實整呢個裝置咧就唔係得我一個自己整嘅，咁我都仲有一啲隊友啊，同埋有 make up bay 嘅導師啦，都一齊幫手整呢一個裝置啦。咁其實整呢個裝置時候咧，我哋會因為佢本身唔係一個人形，咁所以咧我哋係會將佢人形化啦，然後再諗下個形象係點啊，或者我要點樣裝呢個裝置放喺身度啊等等，其實都係一個好有趣同激發創意嘅一個地方咯，係啦。其實成個裝置最困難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哋要諗住點樣將呢4個義肢去固定喺同一塊木板上面，等我可以孭上身咁樣去出 show 啦、出 cos 啦咁樣。咁其實一開始咧就諗咗好多好複雜嘅方法啦，例如可能又要將 PVC 加熱啊、壓實佢啊、上螺絲啊等等。但係最後尾我哋都用翻呢個最原始嘅方法，就係將佢分成4個部分啦，慢慢一個一個 mark 好佢個位置，釘翻上去嘅。咁其實咁樣出嚟嗰個角度又會啱啦，同埋其實都唔會咁複雜。咁我都可以好輕鬆咁去做到起身。而最有趣嘅地方其實就係整呢4把咁樣嘅刀啦。因為其實咧呢一把刀咧係我哋要用報紙啦同埋白膠漿啦黐埋一齊，一層一層咁樣搭嘅。點解話佢最有趣咧？其實係因為4把刀都係我哋一組人去同心協力咁樣整出嚟，即係途中又有講有笑啦，又會笑下對方整得唔好啦，咁樣其實成個過程係我覺得呢一個部分係最開心嘅。OK， 咁我今日出嘅係第5人格嘅創獎，咁臣服嘅一個版本啦。咁我覺得最難嘅其實整呢啲毛，因為呢啲毛一剪咧就飛到周街都係。咁如果話點解唔買，好簡單，就因為呢套衫真係而家冇得賣嘅，全部而家都係得到普通嘅版本，所以都要自己落力去做咯。